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今日嚟睇呢間係6房4廁嘅 pool villa，係一個好大個兒童遊樂場嘅 pool villa。咁其實都嚟過幾次噶啦，不過呢一路都冇拍片，所以今日就特登嚟翻補翻條片俾你哋嘅。咁呢度呢係有啲遠㗎，不過佢個泳池又可以補翻晒。咁佢個6房4廁，佢個廚房就喺出邊嘅。咁佢就用明火爐。咁我記得呢度係好多兒童餐具㗎。等我睇下先。係啦，即係呢啲花花兒童餐具咯，佢好多係。因為佢出邊係嗰個好大嘅遊樂場，佢連個客廳呢度都裝咗張呢啲台俾小朋友嘅。卡拉 OK 佢有冇呢？睇下先。哎呀，呢個我再問一問先，可能呢間係冇卡拉 OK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啲房睇下先。呢間係6房4廁，咁我就唔數幾多間房，因為我驚我自己又唔記得。咁我哋行第一間房先。第一間房係一張雙人床。咁佢就係望住出邊個大泳池啊！好啦，跟住佢係冇套廁嘅，呢個套廁就會喺個廁所就喺隔離，有浴缸，都係唯一一個有浴缸嘅廁所。好啦，呢度係第二間房，2張雙人床，風筒。呢間就有自己嘅套廁，啲廁所都幾大個。好，而家第二間房，跟住去對面呢度，跟住呢個就係第3間房，會有1張單人床同埋1張雙人床，咁佢都係冇套廁嘅，個風筒又喺呢度。跟住又係中間有個廁所啦，咁沐浴露都會有。呢間係第4間，第4間房都係冇套廁嘅，有1張雙人床，又係望住出邊個泳池少少啦。好，咁呢度呢其實都遠嘅，不過如果你話去哥倫比亞水上樂園呢，佢大概11分鐘車程。咁如果去披薩師傅，咁啊大概9分鐘車程嘅啫。咁呢個就第5間房，係1張單人床，同埋有張咁樣嘅應該都可以做床嘅。咁呢個就池景。哇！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出去曬下啦，好熱啊！咁呢度有張飯台啦。OK， 咁呢度呢一邊我哋有1、2、3、4，有5間房嘅。咁我哋而家出去睇下。咁呢個呢，我記得上次嚟呢，佢係同我哋講過呢，佢係可以自己去開嗰個水池，即係嗰個流水啊。係咪呢個掣呢？好似係呢個掣。嗱，你睇下佢着啦。咁你就可以自己去調校你想幾時流水，唔用嘅時候就熄咗佢。因為呢個摩打長期着呢，佢哋話會燒嘅，所以係熄咗佢就穩陣啲。咁你就可以自己開咯。咁我而家閂返去先。咁呢度閂返去就得㗎啦。OK。咁我哋就行過對面呢一間呢一棟，呢一度呢就會有1間房嘅。咁燒烤爐就喺呢度，出邊有張餐台，有2張沙灘椅，冰桶都有。咁呢度呢就有個凹位凹咗落去，可以坐喺度吹下水啦，玩下水啦。個泳池真係大嘅呢個。不過少不免會有少少痕跡㗎啦，因為始終咁樣長期暴曬住呢，其實都算係咁㗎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就會去埋
拉屎呢間房。哦，佢個卡拉 OK 應該係呢面，唔喺嗰面。呢度都有張餐台嘅，跟住有張波台，波台同埋卡拉 OK 就會係呢邊房。係啦，有卡拉 OK，佢有咪喺度。跟住同埋有個雪櫃仔，同埋拉屎嗰間房嘅。咁拉屎呢間房呢，都係一張雙人床，同埋個廁所喺隔離嘅。好啦，咁今日我哋就其實佢呢一間呢，佢仲有第二間都好似個水上樂園咁嘅。不過因為上次呢，佢未執完房，咁我哋就拍唔到。咁等下次我哋又去拍埋另外一間水上樂園俾你哋睇啦。好啦，再見啦，拜拜。